到嚟鄉下咧，即係唔係鄉下啦，村自己組屋村，就覺得好比較活動多，各式各樣嘅娛樂都有，好似話細路仔冇嘢食，咁咧你走去海灘釣魚，摸下蜆蟹，咁翻嚟就有一餐食噶啦，唔係一個人嘅，成班朋友仔就咁樣咯，咁幾好玩好好玩，好好玩。嗰個年代冇話環保啊之類噶嘛，咁你哋可以隨便去海攞魚，摸蜆摸蟹咁樣嘅。咁所以跟下就有呢啲生存技能噶咯喎。可以咁樣講，可以咁樣講，唔屬於一個生存技能，而係咧即係冇零食的話，或者成班人想話揾啲嘢燒下嘢啊、食下晏啊咁樣咧，就好容易就可以得到呢樣嘢。我想問你哋係一捉咗之後都係翻屋企話俾阿媽聽，定唔敢話俾阿媽聽咧？唔會翻喺屋企噶啦，是但一個朋友仔屋企冇大人喺度咧，咁我哋自動自覺翻屋企煲碗飯，或者屋企有雞咁樣攞隻雞蛋，好開心噶。走去田自己有田嘅就搣幾棵啲生菜，我哋雞蛋炒飯撈啲生菜，然之後蟹咧薑葱嗰啲唔成問題㗎啦，去到邊度就借到邊度啦，完全唔使消費嘅，即係自己喺農地咧 local 嗰啲全部係真係正式海鮮啦。你真係 farm to table 喎。開心咯，咪所以好開心。好開心即係游水呢班咧比較曳啲嗰班咧所以個廚藝咧就係由嗰陣時浸淫出嚟㗎啦。學翻嚟邊個教㗎？睇大人教。即係睇點解咧？上一輩嗰啲阿叔阿伯都係咁樣噶嘛，佢帶住我哋玩咯。咁到我哋嗰個年紀咧，咪自己去帶翻年青啲嗰班咯。但係我想講即係譬如我哋可能阿媽翻工都會諗下個仔食咩噶嘛，晏晝嗰餐。你哋阿爸阿媽去咗做嘢就你哋自己搞掂啦咁㗎？有預備嘅，因為點解咧？你知道每一家人有個大鑊大灶啊嘛。朝頭早咧又蒸啲番薯蒸啲飯咁咯。即係細路仔翻嚟咧，你如果要食熱嘅，咪自己焗一焗咯。即係你係燒一揸草放落去，咁咪好快有熱噶嘛。所以你哋係食多餐而家。係啦，咁我哋嗰啲係野味加菜。